同學，咁4.4啦。咁呢個所講咧就係精神病患者面對個問題啦，同埋危機嘅。咁主要咧，我哋要達到嘅目的咧，就係能夠去分析到佢哋喺社會裏邊出現嘅呢啲問題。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孤立同埋歧視。咁點解會孤立咧？因為佢哋被歧視，所以自己咧就收埋。咁呢版咧其實就一個概念想帶出嘅，就唔係話要去背啲乜嘢嘅嚇。咁呢一版嘅資料就係有啲咧就覺得即係有思覺失調啊，應該要收埋。咁其實咧就好多人咧係唔接納佢哋啦，同埋咧覺得係有危險啊，同埋做唔到嘢嘅。咁其實咧有好多係受到歧視嘅嚇。咁由於我哋主題殺所講咧，即係有啲人有啲誤解呢個所講嘅就係一啲嘅誤解嚇。咁有啲咩誤解咧？就係覺得精神分裂症係一個性格問題多重性格，其實唔係呢樣嘢。第兩件風馬牛不相伯及嘅嘢。有啲人覺得係精神病係家庭造成嘅，即係遺傳，佢又唔係嗰啲嘢㗎。即係屋企人有嘅，佢相對地係有高，但唔代表係喺一個家庭嗰個成長可能影響到嘅。同埋咧，有啲覺得精神病患者係暴力傾向，其實都唔一定。所有精神暴力者其實暴力傾向，只不過傳媒咧即係有件咁嘅事發生就去大肆報導啦咁樣嘅。咁同埋咧濫藥酒精藥物咧導致精神病嘅。咁其實即係可能講過食K 仔啊，食嗰啲精神藥物係有機會會導致長期咁食，但唔係話一定係嘅。OK， 咁同埋有啲人覺得精神病患者係其實個意願自己控制，其實唔係嘅。咁另外講下咧，有啲精神病患者覺得自己好翻啲嘅，自己可以控制到，結果就唔食藥停藥嘅，因為精神病嗰啲藥咧係有啲唔舒服副作用嘅，咁所以令到結果咧反而好多問題出現咗，因為自己停咗藥啊嘛。咁同埋有啲人覺得精神病咧係一個道德嘅薄弱嘅問題，其實完全唔係錯誤嘅觀念。咁因為社區人士咧有呢一啲嘅負面標籤、錯誤嘅睇法。咁呢啲標籤係乜嘢咧？就係覺得精神病患者咧係暴力嘅，佢哋係自殺傾向嘅，錯嘅。同埋精神病患者佢哋所做嘅嘢咧都唔可以用理性去解釋嘅。佢哋啲行為咧係測落唔到，會唔會突然間咧打我斬我咁樣樣？咁因為呢啲咧我哋要識㗎，呢啲要記嘅負面嘅標籤，咪令到佢社會人士對佢產生嘅芥蒂，而令到佢哋咧孤立。OK， 咁呢啲都係 key point 你要識嘅。咁令到佢哋有芥蒂孤立咧，精神病患者對社會咧就會疏離收埋自己減低咗佢哋社交健康唔接觸人咁跟住會點樣咧？唔俾人知佢有病咯，隱瞞病情。OK， 咁令到咁結果點唔去睇醫生咯，即係唔能夠及時察覺病情啦，唔能夠及時接受治療啦。咁呢個都有嘅，甚至有啲屋企人可能啲仔女有咁覺得係撞鬼嘅，其實就唔係精神病嘅，而令到佢哋唔去醫啦，接受唔到呢個事實，而反而仲差咗。咁另外一個咧歧視咧就係知道嘅精神病患者咧好翻咯，都係揾唔到嘢做嘅，覺得佢即係個人怪咁，所以呢個係歧視，更難令佢自立。咁13年有問過嘅 past paper 就係標籤，咁呢個標籤其實負面標籤嘅3項負面嘅影響，咁令到佢哋受到歧視啦。歧視嘅意思就不公平嘅對待。我哋喺15B 嗰度會教嘅中六嗰度，然之後咧令到佢孤立啦、社會隔離啦。呢啲字係落分字嚟嘅，跟住隱瞞自己嘅病情令到係更加嚴重，就有機會復發因為唔食藥唔想知啦。咁同埋呢個係心理嘅嗰個影響，就係令到自我形象低落自卑咁樣。咁總結下啦，有啲咩誤解同歧視？咁呢度咧就係負面標籤頭先所講暴力、自殺傾向啦、無法預測呢啲呢個都係重點要知嘅，唔好以為幅圖咁細，唔係 key point，呢個係重點。咁一啲嚴重後果就係芥蒂啦、孤立啦、難揾嘢做啦、隱瞞病情。OK， 令到佢哋唔能夠及早嘅醫治，同埋察覺到有疏離感、孤立自己、收埋自己嘅。咁呢版咧就係今日所講嘅重點嚟嘅。咁呢啲係個小測，我哋係要掌握嘅 key point。